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釘仔嘅，今日最開心就係呢個嘅錯印煙花板。我買嗰陣咧係完全唔知係錯印，我見到個樣幾可愛，所以買咗返嚟。好，個包裝幾靚都難睇，你睇返實物先知佢有幾可愛嘅。睇啦，個杯佢點炸嘅？睇下先。個杯佢咁樣炸，佢係咁樣嘅啫。睇住，佢唔係好穩，佢會甩出嚟嘅。俾大家睇下啦。喂，大家有個好消息，我再揾翻個雪糕球，你見到1蚊就掹到出嚟啊！佢係冇固定㗎。所以砌完之後就唔喐佢。我覺得咧，佢嗰個嘅佢啲髮型咧都整得幾好嘅，有啲櫻花嘅圖案啦，好正。再開埋一包嘢啦，大家有冇睇呢一套嘅偶像光之美少女？唔係開偶像光之美少女。我有開呢個嘅明星下光之美少女，影天使嘅呢個嘅貌似資料好靚啊！靜止嘅衣股收納通咁靚，但係間又要晒喎。可能咧買嗰啲偵探光之美少女啲卡。擺到後邊嗰度收納咯，靚女。好，我轉一轉鏡頭咧，就開埋呢3包嘅呢個 G Class， 喺呢個嘅惠普度買 G Class， 好呢兩款嘢入邊。就算抽唔到，都可以儲住個包裝啊嘛。有冇咁難啊？我整爛咗包裝啊！喂！哇！喂，正！正喎呢個哇！抽中到呢個哇！靚版本喎呢個哇！抽中到呢個G Class嘅
match 機體型揾到出嚟喎。match 啊，哇正啊！match 啊，唔要呢個女人，我唔中意。好，邊個中意我今日開咗個 match？同埋開咗個名偵探光之美少女嘅龍路卡，開咗呢個嘅初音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 share 出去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下條片我就會帶大家去呢個初音亂成壽司郎，然後咧打卡位勁好，勁靚仔咯。同埋抽中啲咩收啦，大家敬請留意啦〜